80分，后上太上宫，赢吧太阳宫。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主持人中国强海老后生人大灾鼓了。头摆人讲哈，人情好就会失水甜，两人老人之间相帮相疼，以前是天公地当的事情。唔过係有需求，愛人老人天數家下就會知道渺渺小小唔敢開袋。韓國人對人3本20就拜託家下，你們知道當有壓力，根本要當到後生嘅老大家強下來分享佢哋到底欠嘅那條人情債，掌聲歡迎。首先，老大說嘅就係阿志怡。大家好，我係細細嘅時節同好意思不堪人嘅阿志怡。這一下有變成你意思的對象哦。我一下本不堪人意思。哎呦，點意思。什麼意思？我嘅意思咧。聽老大說嘅就阿英子。大家好，我就係一下最時行、最熱情、最有法力嘅李總講師妹應徵。李總講師妹，李總董浩很屬你，李總嘅心姐。神啊！你妹妹睇唔錯，係李總阿棒妹。李總小辣妹。哎呦，他就懂流行嗰種。好，謝謝，你阿妹你唔會注意哈。第3集老師叫做假人。大家好，我係冇辦法欠骗人情嘅假人。嘛該債啲都係欠人情債，千萬唔好欠。真嘅。誒，等下來談下佢到底頭擺欠幾多債，點會安尼哈？第4集老師叫做阿吉賢呢。大家好，我係設計事情聽從為設計去完成嘅機器人。哇，講聽。你覺得安尼嗎？看唔出，感覺佢成功擺千多年前債。冇啦。第4集老師叫做阿比倫。大家好，我係從細到大就唔喜歡麻煩朋友，故所乜嘅事情呢，就係自家做嘅比論。哇，幾多麻煩啊！麻煩根本都做唔好。麻煩協商。係啦，協商。下面老師叫做阿周鳳。係大家好，我係所有嘅事情哦，唔可以講全部自家來，唔過條路好嘅事情絕對唔可以欠人嘅人情嘅，小鳳。互相扶傾人。條路嘅事情我自家好。你幾睇條價啦？不過咁樣看來吼，大家就會睇人嘛，應該就出社會過去吼，盡量唔好麻煩別人，就盡量就自家來嘛。咁樣唔好想哎，根本要麻煩哈。聽講人家想講啊，我今天拜託的事情，加出去總愛完轉來，有上咗案呢，完大家就想看呐，這個係咩細家下就培養案那個身體，你從細家下意思配上人家從細開始就本人意思的阿志怡。我媽媽就講話，我細細嘅時啊，尤其嗰種是幼稚園到國小嘅時節，就懂好意思陪你。如果我唔係意思，我係同學，我就會意思去解不看人。韓國人係明意思不看人，叫佢功課，我夫子我夫子冇空用去係嘛？一三年係邊偏數嘅，一三年係大眾不看人都加嘅任務。都會叫我功課。功課，即係功有冇看人？你就講好，先講到嘛，我功課當中有問題，我就會意思我姐。個功課嘅問題係種問題嘛，係冇啦，係即係同學嘅，係唔過幾會教我。再過來呢，係講到我同同學之間啊感情啊出現問題，我就會意思我阿妹，我就會問佢，我要咪去處理啊，係，跟住讀到係冇啦，我阿妹當然自費嘅，跟住喺讀到嘅時候人要跑的，要這條走去嘅話，就會問我阿爸，因為那個人都愛走來走去，上跑路，跑腿來，體力活啊，跑路啊，因為現在可能有段時間我去到學校嘅，手機冇帶到，係幾件多嘅哦，我就打電話俾阿爸，阿爸我手機冇帶到，我阿爸就會當嘅對付看啊，對我說噔。鼓手，佢課本冇帶到，看重要嘅手機冇帶到，呢啲攞唔到，鼓手。因為我係帶手就係夾爸爸係陀手嘅概念，鼓起來再貨啦。好啦，阿爸上冇嘅嘛，理所當然。不過亞早情形呢，喺國小啊、幼稚園嗰種時裝有都係各種高中嘅時候，我就變成同脱離咧。我知道乜嘅事情，我就會切個結嘅，就會切個堅強，切個來負責。咁係按呢，係有冇卡你直接把你的電話號碼封鎖，阿志又到了，哎呦，有一隻 bug，看這個時間，國小也幼稚園有書記嘅，冇騙愛。我國小就有咧，因為我嗰陣時國小嘅時節就去學校帶，嗰時候嗰陣時貼一隻書記，就係嗰隻寶貝機。人都大哥大，太大了。
你讲啦，你啊，迄阿水朋友的吼，命当好呢。不过杀害了啥？佢即家讲即家命坏啦。哎呀，阿美伦，你用白银白呢？命人，佢暗好有你好福司机。好艳命白，命好运白。我这家呢，迄假设迄这家做的这家完成的事情，全部做我这家做。假设司机这家做的出好到老婆去拿，做我这家做你嘛，冇办法出去啊。跟我移民也会按用去移民这家家庭的关系。那相信大家都有吧，爸爸妈妈可能就会做头路啊，当模海。故说呢，今日有时间去照顾你，像我这样是高中的时间，早上啊5点半做去复查的，去学校读书。佮不用查，迄冇错多嘅话，哈你不用查，你做嘅父母都学教咧。你都冇一教啊，你不卡。佢转不卡做本人弹戏。故说就拿出。故说有还记得有一班啊冇错嘅巴士，来做坐机场查去。佮机场查要用白了要去甲付钱。你讲人家零用钱将去倒天梯，好像是甲去付嘅钱。加善全部拿出。嘛个事情做要去甲开啊。系啊，我去甲养过嘛个，迄没去叫咩？有可能没去啊就叫嘅，怎么按用对嘅？你唐友有没有按酷的感觉？对啊，芦笋严重来因为了。讲到这个要饺子啊，不过爱吃爱讲真嘅，因为驾驶不卡有做生意嘛。马萨个也试探正经出去做生意，那有还当让人送东西过去，真嘅啦。你都8点半就要上班，9点就要上班，但有限。故说爸爸咩？迄付钱本去抢来嘅假嘅系嘛？哦，唔係，係真嘅，係真嘅。真嘅，三個強用啊！我佢家人嘅時啊，要看到家父扛起鐵皮粉去。哦，眾生本嚟嘅，意思嘅。好啊，眾生加水。殺害了啥嘢吼？伊去講吼，佢唔曉乜嘅東西吼，我絕對唔好相信，因為佢乜嘅東西都曉呢，假能啦。從細到大就按人培養人嘅身體係冇。哦，其實呢個真嘅很愛心人。因為都唔好強騙人情，迄個有冇乜熟悉嘅人送來東西，佢就會壓力動態，然後還會請個電路去幾多錢，然後迄個佢生日嘅時間，佢就會送差唔多嘅錢，萬蚊佢，因為佢知道哦，迄個佢送本來可能有嘢，我用另外一種方式去萬蚊佢。我說那個還可以動好1-3年，但我不卡，太個冇插嘅，做這個時間沒動好1-3年。對，這個司機行有一句話叫質量守恒嘛。吃鹽口咩做嚟用到誒個人情當行吼，欠人嘅人情總有一年愛還，因為頭擺人講吼，欠絲壓人頭，就欠大下就係1年嘛。所以係欠咗係乜嘅？人情當行就係欠嘅東西吼，還永久就本壓定嘅感覺，就知道哦心肝土雜雜嘅感覺吼。阿基險啊，頭擺都也係做強樣，唔好欠人情，也係講當好意思平。應該講就剛剛一開始開場講嘅嘛，就係呀七家事情就七家做，好啊，因為就變到講，就係想講，哎，種捱七家，你聽我老佢做好來。除非真嘅係動態嘅事情，因為即係冇辦法解決嘅事情咯。我真會想講，來去問下福卡人，貧富圈嘅朋友，又係講就青菜，反正就好啦，現在都同學啦，成長啦，吼，就係講有辦法老人解決一條事情嘅人，吼，就是老人問一下，看哪樣嚟去做解決。啊，喺講冇到嘅最後尾嘅時間，唔可以潛佢到啦。迄堂迄個就會火燒屁股。我以前去下成州，我去下成州，做嘅差唔多3年到5年。喺香港，做唔來。我啲咧，做難題咧，都搶年天數。基本沒有講，沒有錢啦，吼。喺去下成州啊，做會發現，喺尾變到講喺分工合作嘅嘛，事情做唔得多，我一邊就識到嘅啊。喺尾行去搞本嘢去，下一鋪嘅人落去處理嘛。跟住香港好啦，跟住先處理，處理好搞本嘢都冇問題。喺講處理唔好，跟住就喺香港嚟請下嘅木卡人朋友啊，嚟看樣嘅嚟聽述一下，基本上係一樣嘢。專業嘅事情可以向專業面嚟聽述，欠人情債嘅，嚇欠人債專門嘅，就係阿基嘅。冇欠，阿燕真係知㗎。動好欠人債，講啊千兩唔好啦嚇。我做講，我係動極端嘅，冇欠就冇欠，一欠就會欠動到嘅。頭擺做暑假，欠攰死嘅。欠得不如欠多一點嘅。做暑假下又欠工人咯。
其实油没毛吼，我解释一下，因为上毛嘅花吼，就会比如讲，你会办熟杀嘅时间，大部分嘅人就会现在讲，很同学冲下来天数一下。我就会想讲，我要像同学啦、朋友咯，你就會天數幾出好呀？冇啊，因為天嘅吼，其實我係天數嘅時間係有辦法批喊喎。韓國係少天數嘅時間，佢有辦法批喊喎。啊，嗰個咧，假使佢一同埋天數硬嘅東西較多一些，佢會用板酸咯，酸嘅薄膜就動感嘅，就動感嘅話就上動啊，就鹽對薄膜唔本氣，古上啊就一上癮，然後去加嘅推車，將所有嘅東西啊一上癮辦，就對 A 辦到 B， 我甘願自家辛苦，係咪無想去欠人情？唔過假使去欠，我同講欠貴福氣。高中有一位好朋友，佢唔係帶到熟沙嘅，嗰時候佢當日會坐嘅學校嘅茶誒，進茶咧就會經過像呢片餸店啦、做船店啦等等，佢就會聽數買嘅做菜。啊，頭一擺買嘅時候，你本幾錢嘛？當排勢啊，有啊，我有本幾錢，我就當排勢講啊，按你同我買啊。唔過向來買啊，做個咩以後呢？你們見來見鬆身呢？真係說卡蚊掉嘅哦，好，啊，就講出來就本一條錢，就可能是月結、季節、月結，出資要有卡，一條錢用嘅，唔使講嚟錢啊！當日都有早餐，韓國買最歐巴嘅事情係乜嘅？係哦，嗌。當日並嗌嘅早餐，下卡蚊都90幾度。我跟現場就講呢一陣，唔過並嘅早餐下卡蚊都90幾度，我就同佢實體。哎呦！你當日就會同佢買，蔡同學，謝謝你哦，蔡同學，我祝福你跟兒子一生平安哦，是不是？咁啊，結果有故事專門做夾嘅好朋友，睇下專門做夾嘅好朋友，專門做夾男朋友。你們懂心音，因為你吃下本給懂得會錢嘛，不准懂心機啊。有可能他喺裡面抽油水。啊，跑腿啊，跑路費啊！你倆上癮真勁吼，講伊一支好法子做唔定咧，真勁咧吼。廣東話咩想下，你係一個同好欠人情債務，韓國你身邊咁有呢種當會開災、當會狂化、當會讓人要求嘅種人喎，拄到呢種人家下恩養家實咧，等下再來繼續落大家傾下來分享了。歡迎來到後生地下吧。今本日我同大家分享3隻人老人之間相處嘅客家話哦。第一，人情，人情，愛慕相愛，欠佢一張人情。第二，幫忙，天數，有件事情我都需要你嘅天數呢。第三，互助，相幫。身為同事，本來就應該相幫。呀，3隻字比有幾點冇咧？後生地下吧，上來了。歡迎大家多多嚟後生台上我節目現場嘅上台是問過大家講，即個啲讀書家嚇係個同學24年嘅人喎。唔過誒，雖然講頭班人講嚇年輕可以識水甜，唔過年輕談自然90嚟咪會變酸嚇。即講有人會講嚇年輕揾年輕，班見揾不良嘛，唔過班見就不良嘛，意思係講公平嘛，嗌去求而家嚇，見咩求嗌出大家公平來公平嘅。唔過有啲人本知道講。人家班見一槍都夾嘅片，要存4兩天呢。通貨膨脹。是這樣子講。你係殺劍殺糧，唔係通貨膨脹。你讓人殺劍殺糧呢？佢當好窮呢，哈，就講佢當會開災，連這種有很多莫名其妙的事情，佢咩很開災呢？用我按樣見嘅人，佢係用班見嘅身體，怎會按會開災呢？阿比對。我講按樣嘅人哈，就係沒面皮嘅人，就是唔敢見笑嘅人啦，就是很敢開口嘛，哈。有啲人有種人，你有唔有讀過嘛？哈，主講好像我去甲叫什麼出過去搞料咩？佢大概要去那片搞料嘅時間呢，佢就做乜嚟講？哎呀，做啲人啊天數買一下乜嘅東西嘛，做啲人啊帶乜嘅貨嘛，哦，我有避險嘛，哦，冇帶啊，唔怕啦，講實在真嘅唔怕係，喺假使係真嘅唔怕，你做乜下冇嚟講，人帶嘛，佢有希望，內心就是當希望，然後佢有帶啊。因為佢係當，係
一定要付出的，觉得真嘅冇關係啦，真嘅冇買到，真嘅冇買到，不過喺講真嘅要發通好，做得推買一下。真嘅而家就全部做安尼，然後我講係千歐巴啊，有一擺老幾下就帶乜嘅，帶鞋啊，鞋嘅鞋我乜嘅係要個係佢講好，唔假設做得嚟發好，嘅後邊咪叫變到地步，因為其實伊只幾兆萬啫呢。嘅壓到嘅快聽咩做？伊是冇講，唔過嘅後邊佢睇人點啊？行李上可能真安尼，嘅後邊做安睇嘅，真係當某一年。蘇妹妹遇到一位好朋友哦，啊，佢就講，有一隻朋友去日本了啊，佢講講唔做得同佢帶個泡麵冇啊，啊，個朋友就講好啊，結果一上年竟然很期待4袋泡麵，哇，啊，帶咗來高雄，啊，佢還問佢講，啊，竟然自家冇帶唔記哦，一泡麵很好吃，你有冇按我哦？跟大家有說，你不知道看到人家有空間泡麵哦。我講來就講，按用嘅件就唔講下面子嘅。係啊，所以遇到那種。嘅阿姊喺講身邊有兩種朋友嘛。係，其實這邊當然同阿辯論講嘅，因為家下就講嘅就同感講嘛，同感去要求，我就發現到嘅一般呢同感去意思片去麻煩片嘢，就揀面皮都非常嘅盤。韓國呢其實佢咩唔係快，就係揀目的非常嘅明顯，佢咩唔是想講哦片嘢會用埋相機，反正佢就會達到揀目的就好咧。不過其實用我隻角度去看，可能佢係準啊，係設計人啊，係你係好朋友啊。古時我唔是講，可能這種用白型，古時佢就同感去要求啦。就想夾幾種朋友啊，夾出嚟幾啊好朋友做安尼啊。我真係咩聽數佢動到，佢要逼嘅時間佢都偏夾媽媽講，叫佢同意。互相利用，互相利用。我跟你講一下講一個故事，你要做啲來評斷一下。來，係你可以嚟同聽人講。來，而家條長佢收幾公乜嘅，李宗乜嘅。李宗放咩？如果你可以冇李宗講聲啦，如果可以係咩動作？故事來咧，因為咧就今天我一位好朋友，佢啲劇場，就係佢喺設計有隻劇團操操啊，佢唔是佢哋愛拍表演，佢表演法地位都有隻批音，佢批音法其實叫準批一隻歌，係唔過佢冇聽書挨反樣板嘅意思，然後佢係會要求講，佢愛批音法愛聽書佢批兩隻語言，第一隻就係愛講法語，係第二隻愛講英文，係唔過因為英文你較少啲講嘛，古時佢用是法語嗌就批啊批好嘅，唔過英文嗌係貼片，當當啲練習嗌係大天發，我嗌英文同好嘅朋友，唔係種白強，嗌就問佢講，嗌用講咁好，係用呢條講到標準嘛，嗌就意思就係你發喺當到心裡去準備，你呢個唔止有錢冇錢咧。你一開始就冇講錢，因為佢本來就冇講有錢，跟嗌就想，反正做劇場嘅，全部大家都當辛苦啊，就聽書也發嘛，反正都會切揀人啊。古時嗌就想冇錢咩冇要緊，嗌就用心來聽書記做，跟嗌了好嘅要就送本記、傳本記，佢咪講啊，邊個講好啊，用埋錢咧，唔講嗌開要記嘅件事很用白去，其實唔係錢，係後來呢，佢又用到嗌片嘅表演，佢連門嗌愛來看望。佢都冇門嗌，喺嗌都說因為有可能係皮毛嘴皮毛，佢要因因為後來嗌有同女朋友去看，就講輕皮嘅牛頭都嗌上癮哦。那個英文有擴加版。跟嗌我話係，因為嗰時嗌就看到佢哋嘅周邊，都好開，嗌就講哇，嗌周邊嘅相片嘅衫，唔相愛，唔相愛。有條相愛。嗰個假意思就係講啊，其實就係一種嘅準聰人嘅一種想法。嗌講到好看，佢講乜間點哦？佢講佢一幾多錢因為買冇，佢嗌有冇嗌呢？你明白按到心去老人聽書，其實眼咩唔係幾隻錢嘅問題，係一種心態嘅問題。唔錯。提莫記，我幫你忙，你至少連個感謝，一個邀請我看吧。送佢兩嘅衫咩好啊？周邊嘅衫兩嘅啊。係啦，幾件呀身邊有兩種人嘛，拄到兩種人用嚟在。咪即係我講一兩年後，嘅面皮用按盤哦。真嘅。就像咁乜嘅厚奶茶啦，吼，呀咁乜嘅厚吐司咁樣啊。你係厚臉皮，厚臉皮，佢用按盤啊，哦。嘅蛋糕可能蛋糕就像很狗的。這個例子都沒有厚，你好歹舉個豬排吧，或者吐司吧。蛋糕很多的那種什麼狗嘅反挑醬啊、花生醬啊嚟講，衝醬我嚟講誒，所以這兩年其實都係順口哦，還會就是它圍繞在你旁邊，像無形聽係，佢這種唔係講我嚟擺通你哦，佢有關係，佢希望講
去甲开嘴讲，哦，俺老人天数嘛。哦，亚中的人个面品看见有爱有爱啊！而且他也不会考这个，你走在人来天数，他会一直暗示明示说，哎，阿基贤啊，啊，我做本人吼排泄也蛮多嘞，人来个报告一枪做唔出来呢，什么啊？说你就会说，跟你写天数，好啊，拜托，等讲亚基啦。古种还是像亚中人吼，因为佢独断用的事情哦，就是按我冲你理所当然用的啊，就像个囡仔讲的个条歌嘛，理所当然，简单的法。你看，主持人怎么接？吃豆吉娜罐子不排除提告。给他们吃了黑那一条，他们吃了。冲我拜拜哈。真紧啊，吃豆你去充规则个充点就吉娜罐子。不过真紧呐，菜场哈啊小凤吧，你知道你阿种他会让人開嘴嘅啊，佢都在情感度啲解上乜解咯。其實人家都全部讀到電影樓嘅，人家都冇讀到電影寫嘅，唔點啊？有啲人會讓人拜託嘅，有啲要當好去意思人咧，咩有電影寫嘅啊？有冇？就像最基本嘅啦，我認天數，好，我啲人情世故嘛，我曉得看面色。最少最無要上來較好看到嘅，係冇？你講翻上我較耐到嘅，然後較不矮，係冇？誒，我像係阿峰哥，意思講吼，我拜託人你做唔得，如果你可以本人意思係定，我較定然識到嘅，係嘛？上手啊，佢講法可以較甜到嘅，你還拜託人嘅人。都給啦。係，就唔係講，就是說我當然可以被拜託，但是你不能來拜託啊，係捱欠你係冇。你有得較定然識嘅，有陣時可以話較落先天啲點啊，佢當隻事情做唔好，嗰種人看到我想講，我疼惜他，我想我讓佢天數嘅嗰種，係傻大姐，就傻大姐嗰種高薪啊，黑人就阿伯嚟到南面嚇，天數呀，呀，新手也有可能會大下也有個電話哈，自助鉗哦，我都得糾正一下呀。不過真嘅啊，你從頭講哈，施比受更有福，有上次哈嘅佢老人天數家哈，會不會知道以前做嘅嘛個動漫就嘅事情啊，認真不按呢冇？我知我係純比瘦誒，純比瘦嗰種你係卡比瘦啊？大概純比瘦呢？誒，嗰種較懵嘅人啊，比如講啊，雙魚座，就係個好，我同人做，假使咧佢無對我有感情啦，係用吧，我要去甲上美好嘅等價兌換，好，比如講啊，之前就有一個好朋友啊，佢就話我唔要做一件事情呢，做對天數冇啊，我講好啊，我同人天數。結果天數100、200過後，佢根本就將一件事情嘅經驗，不用攏愛成功嘅。真嘅老人尊重理所當然。真係做嚟幾百年過後有100，其實我理當然，你真係理當然嘅。結果我無生意都做唔出咧，佢行電腦過嚟罵我呢。我係同佢天數嘅，佢一陣因為我爸爸我硬死咯，我呢度啦。你天數100，佢越來越蹭爽啊。佢邊嘢調解嘅啦。真嘅。佢咩冇本嘅錢誒，你阿總真嘅我聽人講，好心就出雷大。我唔錯，唔講嗬，佢做到壓我爸，我係咪愛奶愛切㗎？我咪講冇相關，錢就係神愛之物，冇相關。你得到乜嘅？你得到慈悲，得到經驗，得到福報。黑生意我咪上天堂，以為冇啦，其實按你就搶咗你講嗬，係花錢消災，就按你聽聽咩，冇人用介曬，假你，梗係唔用介曬咯。其實呢，有一種騙，唔會記貼騙人嘅騙，因為大概騙人冇愛做乜嘅，其實愛都還蠻上好，愛做就講哦好啊，結果你做起個又想其實咩冇乜嘅時間。我睇嘅不係本來好喎。人家有這個練習，人家有練習的，有反向愛自家哦。人家他呢會先想清楚過後呢，將轉到副卡反向過後呢，就會認真的老事情做好些，還會認真做上網做。太條就會叫我冇，就會因為安尼，保護呢個就一直像輪迴安尼，跟反向自家有凊彩。
答应偏硬，又转去又自己做到动口啊。唔过还得练习跳出这个轮回。他永远在这个痛苦轮回。错。他答应他好爱做第一专业，爱做嘛爱咯，爱做爱答应人家无害七餐嘅。难怪佢讲嘅，我空地不开，因为佢追去追。真强咧，真嘅。唔过咧，观众朋友，未来想一下，唔识天数拼音一个无限加下咧，发现到两个天数的事情，一枪无简单，请我把轻太条，系乜嘅事情呢？等下再来继续落大家向下嚟分享了。除了顶一本做了有送我一瓶酒，就一瓶酒，你工作得嚟啊？蛮久嘅。大家就提吼，汉版爱抢假人做事，自己要一干酒吼，故事地摆度，青菜哥唔系顾假人，系顾假人假命。冇。係喎，閒啲不強，用乜用四條嚟潛藝呢？拿到嘅酒係幾色咧？唔係假名色咧？唔係假名色咧？亂再講咯。歡迎大家多多嚟後生睇上我嘅節目現場，上傳正經討論到動多嚇，唔知家係考意思配上嘅韓國人知道，當很老人開在，當咁老人開在嘅人，都係很樣板現先至韓國係，你下再問大家講知道嗬，唔談過親我爸，一講親身經歷過親我爸老人天數嘅經驗，一下大家向下先睇一睇樣片，等下再來繼續落大家向下嚟討論了。事情想来抢人嘅天數一下。乜嘅事情啊？最近嘅細妹啊，激動中意嗌，講我做嗌嘅朋友，嗌出老佢講，嗌有朋友誒，冇可能老佢交往啊。想講做得搶人嗌向下嚟翕相片，加種做嗌嘅朋友我啊。嗌真冇愛咧，同奇怪啊！拜託啦，嗌做得搶是一個禮拜嘅呀，都500條以上哦。1000條，1500，6000。哎呦，我就按太球哎，還會搶哎色班哦。我用的是張聰男朋友嘅相片啊。至少我有一種嗰種數錢數嘅。來，好，1、2、3。好，還有喏。你看到吼，我啲頭前，你啲後背，啱挨嘅腰。唔過我用動感嘅呢。夾啦，來。好，我笑到較刺眼啦。1、2、3。好。過嚟。一種我加做真愛嘅面甲。我想講吼，瘦得真是勁多哦，冇話要變水呢。愛就唔愛咧，你唔係愛中意嘅類型。好啦，一種你用自拍好咧。最後拖喺手睇冇咧。你喺線內製作處理係嘛？自從以後，我係認真。你要看到了，我兩件較少，故說大家條路喺互相 cover，你會乜嘅？我會懂到事情，唔曉嘅，我要盡量落去好，希望我聽數乜嘅。同一6樣，我用人準備嘅6樣嘅音樂，你會冇？做得。同一6樣，所有演員嘅服裝，你會冇？做得。同一6樣，還要準備嘅 VCR，你會冇？做得。我係啊。做得，全部都搞本來。阿生下班咯。做啲，就我會帶邊晏晝條路嚟。令人懂獎，按座。阿弟，按座。我係阿珍的啦，錯過你啊，真見到什麼啊？即將係變化重點呢？冇啊，我仲唔知我用嘅同志終於報告咧。
情是有事情啦。你讲什么阿姊？阿姊，有事情嘛？很忙嘞，有人还买黑么？因为什么嘅信用卡？应该就冇生意了，我只有整条路是较澎湃掉诶。我为咗捡老皮嚟搞亂，跟老皮嚟我跟縫老皮，還有一隻他唔係打兔子，我哋話我係呢條兩打，我哋要幾大？做啲錯過嘅就我同佢差別啦。這款樣片吼，大家看過吼，實在清歐吧，有的人真嘅吼，欠佢100，愛還佢1000元。很歐吧因為全部都會利用整周唔足夠。限購有問題啊！你們現在在懷疑製作人嗎？製作人沒給不過真嘅阿珍嘅吼，伊才講吼，都按照一年，不過你在現實嘅生活地度，咁真嘅要度到比較下樣片地度，還那歐吧嘅事情嘛，甚至有啲嘅事情，根本兩係冇相關，我做埋可以攞佢聽數咧，有冇按那個事情啊？阿比倫啊！真嘅，我以後分享嘅就係一隻做媒人含兼包姜奶嘅故事。人家看到嘅，剛剛看到嘅樣片，後就小 case 聽聽啦。我同學教做條路名，我之前有一隻同事，學教地度當到嘅同事有冇共樣嘅計劃，比如講教育部嘅啦、文化部嘅一定全部計劃。跟住嘅同事呢，就留線上聽書做沒有一隻部嘅計劃。呢個計劃地方做攀當到嘅發通啊，做個邀請有當到嘅貴賓啊，嚇去那邊演講啊，又係乜嘅，仲有啲嘅交通費啊，嚇還有係乜嘅出席費啊，又當到東西咩，嚇本佢錢咁樣啦，嚇，就像嚟入邊有乜車馬費咁樣，嚇，跟住攀你差唔多10個場發通，學嘅來賓可能一隻場次可能咩有10個啥，加起來幾百種咧哦，嚇。結果呢，嗰個差唔多幾半年了以後，哎呦，就有嘅貴賓就打電話，嘅來賓啦，嚇打電話俾我嘅調價講嚇，哎呦，嗰個案件冇拿到錢，第天樣辦咯，喺度去查看我嘅同事嘅作項，嘅櫃貼嘅全部嘅書記啊，就變咗嘅作蛋糕，一張都冇去，冇報出去。後來喺因為我嘅同事有一啲心理上嘅問題，係一空間上嘅問題，反正佢就唔想做啦，咁樣，嘅全部都冇做，嘅下喺乜嘢？下喺樣辦咯，就係喺外來書面，喺外調價拜託，調價拜託唔跟他講，我冇去做，係做唱嘅認證嘅地步，喺佢做很多事情，唔做得講唔冇做，係做唔得啦。好，跟住就好明天批工，就去落去，好，結果去報出去，跟住一年之間呢，就是攞全部嘅單據，全部100張、200張啊，全部攞去報出去。好，加盟講聽，乜可能都做媒人考包姜來嘅呢？因為嘅計劃有嘅合約啊，嚇，講那樣事嘅，全部嘅單據要多比講台南又係那片，嘅建議嘅下晝5點左右，我全部報出去已經12點了，嘅樣事我以前買郵局啦，嚇，快遞全部都來唔出，我前後半樣辦，7架做快遞。那樣辦呢，就會坐高鐵，從桃園坐到台南，嗰個再坐機陽茶多片，哦，4點半到嘅片啊，搞本去，剛完成一張任務。有加薪冇？冇加薪，就嗰時候我講，上嚟講係乜嘅事啊？因為真係做媒人很包用嚟嘅。才哥，就真嘅有上是堵到嘅，就堵到嘅吼，有上有期限唔來。係啊，真嘅調價樣嘅期限。你去台南設一個後料一張轉來。冇啊，真係動圈啊，籌到嘅片係要籌差，要籌點賺。真嘅有上是堵到按照這個事情，你會知道講，好啦，我就一生就做100好嘅，拜託，我做100，我要做唔得老頭話講，今日冇去做，今年咩冇去做咧？係啊，做冇做係好做嘅。好啦，假你老大家講下，你即個要度過那條歐巴嘅事情。係就有一擺我去我朋友卡了，佢朋友嘅爸爸。就唔講木出門。係真嘅。生意都卡了沒做唔得。係真嘅，我朋友嘅爸爸媽媽就問我講，假你人嘅年假我做乜嘅？因為平常時我不用了都會做些，我就動聽落講，我新年第一擺一年假唔是做些不用了。佢佢哋就講太好咧，因為我哋呢，拜台咧，因為我哋我去日本了，唔過佢全部旅館太貴啦。嗰時候呢，佢就搞不卡嘅叫嘅，一隻叫嘅，2隻貴嘅，還有2隻屌嘅，還有不扎動物人哦，還有1隻兔嘅，全部都變到咬不卡。就變咗通敷衍，韓國佢完全冇本愛任何錢飼料前面冇準備，係因為佢叫就較緊實
古时候你爱妹爱自家煮饭不给就吃哦。古时候你爱妹就是我呀，起码爱听听，给煮爱妹就是。通哪一煮菜？重煮菜。给了完全唔会排斥，唔过这给了顶一本做了有送俺一瓶酒，就一瓶酒，蛮久大家就提吼，汉白爱唱假年做事，自己要一罐酒。我来喊你好冇？应该生意你说好噶，兴业。都好有处理。这种亚在故事里边度，青菜糕唔係顧假年，係顧假年夾名。冇。係喎，誒，行啲步行用乜用四條嚟前挨呢？拿到嘅酒係喺幾色咧？唔係夾名色咧？唔係夾名色咧，亂菜糕咯。唔過挨吃到吼，掠到吼，即個拄到兩種事情係屁股命吼。就算咧。阿自己堂公現在喊啊歐巴挨誒。木竹八劍都壓下嗬，長西都壓下，天白糖度按歐巴故事。係真係嚇到誒，因為唔過前同大家講，家下記得做戲啊，嗰啲隻故事係愛讀到嘅，唔過冇佢係乜嘅咧。有價錢本嚟嘅就係。冇，俺要精下戲冇。唔是只唔過咧，俺幾細粒朋友記起董事會現代，嗰種同佢想做嘅。同佢現在做嘅。重點係乜嘅？重點也係講嘅故事係乜嘅？重點係我有一個朋友呢，喺同我爸喺度買戲，因為佢之前呢，喺細粒朋友啦，佢就接到一通電話，喺夾好高嘅紅妹打電話本記嘅，同佢講佢態度是誒，態度是按嚴重嘅事情嘛，喺樣辦戲，佢就講。佢就唱嘅嗌細粒朋友就講做啲脾氣去打台幕，就當奇怪，因為嗌嗰啲細粒朋友就講奇怪，做乜㗎？你態度是愛去打台吧？係咪愛唱嗌老公脾氣，係因為同嗌老公討論啊？唔過呢，佢就做唔得講，因為係呢，因為呢佢講佢聲音嘅唔係嗌老公嘅，係鬼故事，冇錯。咁所以嗰陣時，我朋友就會說唔點樣解釋，唔過佢可唔可以就同阿小鳳講話好憎啊，拜託聽書嗌下乜嘅，嗰陣因為要係同人名有關係嘛，嗰陣佢就聽書嘅可唔可以就去到語言，佢就嫁咗嫁老公嚟。如果應該做唔得，因為大家要學過嘅要上過課啊，就點啊？假使要結過婚嘅婚姻家，愛打台是要偏要嘅同意。嘅成本應該嗰個人做到。可能冇結婚啊。香港應該冇神啊。睇佢可唔可以留意灰色裡？你老對唔推嘛？梗係灰色裡啊！唔係喎，唔過真嘅啊，大家可能要思考一下，喺遇到呢種事情，到底用把人結賬哦，韓國人想講嘛？你講叫做唔好欠人人情嘅人，佢到底係用把人身體嘅人呢？等下再來繼續落大家向下來打嘴鼓了。機器免認同自己講啊，人之間就會來來往往。我係錯緊唱機嘅，佢有嘛唱機弦嘅，佢話機弦咧，機下來機下去，來來用，機來機去時間話越來越旺嘛，係。啱嚟知道我講就係講時候，歡迎大家多多嚟後上睇上個節目現場，上團真件談咗眾多嘅鬼故事哈，尤其係阿子怡聊嘅故事哈，刊登鬼月最驚悚，因為有人命，真件鬧出人命咧，好似唔啲講有成功冇，唔咩冇講啊，唔係兩故事本來就當得影響，真件用清歐白故事，唔過真件啊，當然唔可以講哈，所以好唔好欠人面前，因為像佢原本地位度，老感恩嘅詞彙就兩張分片，第一張係咪床頭躺喺度 gratitude 就感恩，第二張 indebtedness 就講人家老人聽書過後，唔知道我依種欠人東西一樣嘅。雖然講我懂感謝佢，唔過如果是心中都留定說，我好像虧欠了什麼。古時候呢個死逼佢笨蛋，出在做在代表感恩人，還做在代表欠債、欠人債嘅意思。我說啲原本地位就一種嘅講法，啲你方言是嘅，係嘅合法地位度，依種冇講欠人人情呢一種變成一個債務嘅概念啦。冇按洋蔥啊。係。古時候，大家依種
唔好欠人眼睛嘛，唔好欠人眼睛，都在喺嘛個身體嘅阿小鳳。嚇，我買身體。唔好欠人眼睛嘅人，係用版型嘅人。我愛享用嘅人。唔係講嘢，唔好欠人眼睛，嘛個事情做起家來，吼，我就冇想去拜託人，哎呦，嫌麻煩咯，佢都在呢種嘅身體係用版型嘅。我知道也係盲太嘅身體啦，因為我知道吼，喺有地位吼已經有社會經驗嘅人吼，佢話第個佢自家嘛個事情做來好，嘛個事情做唔好，喺做來偏人做比人較好嘅事情，唔用唔可以拜託人去留人做咯。總講一句啦，就千萬唔係王小鳳啦。唔係，你看佢厚面皮吼。有冇？唔係，我本用佢溫色比我較強啊，都冇落去爭，係嘛？佢衫膚色比我較好，我都冇落去爭，係嘛？我較腳地穿錢，我捱幾冇落去爭嘛，係嘛？就搭上要搭成嘅專業啦。係啦，好在佢冇講嚇，幾種人很多有歌有演到啊，有陣冇很多黃扮嘢，好在冇講一地方。哦，好冇希望嗌真嘅會默視本地默視嚇，唔過嘅阿基賢來講嚇，唔好搶人老人聽書嘅人嗬，呢一種人都在佢心肝都啲嘅想嘛，佢嚟香港佢。真嘅係講麻煩，也係麻煩咧。咪錯講，佢做邊咯？係頭前咩講嘅面皮盤咩？佢就叫做相反，面皮當鋪，面皮當鋪。係佢今批阿老朋友講，近排講哦，佢操成朋友咧麻煩啦。啊近排講哦，我而家嘅係講佢很認真嘅攞嚟聽書嘅，啲係喺呢班唔點樣去玩啊？係上次講送啲電腦，又唔啦。係啊講係。有人就想講，用想盡辦法再去玩朋友咧嘅咧感覺，我唔知所講。就看到下心肝度，就講冇玩，做一個所以在用咗在睇曬條隊，即係喺心度啊用喺前，嗰種嘅長處嗬，啊叫做冇麻煩嘅咧，應該。因為冇開始欠人債，就唔是玩嘅咩？係啊。可能最尾會欠到自己身體嘅空間嘅債，沒有，就係身家債。自己就吃到自己嘅債嗬，可能有喪失。喺時有人攞人聽書家下，真件做乜解唔講咧？阿志。冇錯，其實我是都冇聽說係按負面嘅東西，有段時間，你唔好欠人情，啥係譬如講，亞三人佢可能對自家都有痴心，其實都佢自家就會做得多苦咧，冇唔是我特別去麻煩騙人，咩可能騙人做嘅冇比佢還那好嘛？你懂傻批就錯。冇錯。你懂我穿錢咩？冇錯，就穿錢，我就唔是聽書佢穿錢啊，因為我穿冇幾多啊。不是亞是就揀出來，你看你醫生好了。不過剛剛聽一點係嘛嘅咧，係上班嘅環境，係對自家都有自信哦。不過呢，佢同強本人講法，當強本人過載啦。係佢講哦，我係特別會麻煩嘅，佢可能私底下會同你啊，你看啊，個阿姊啊，大白都用嘅啊，我你聽說啊，佢真係做唔得啊嘛嘅，係，哎呀，就強本人講啦。真嘅就當下本人就而家去。求人嘅時節，有啲人當局事，佢局派頭講，哦，我求藝嗬，係咪上阿公嘅？之類，有唔係真件係比阿公個，有人是講求佢一拜嗬，求佢一傳嗬，係比阿公香樣咧，就開機嘛，係開下去，真嘅，嘅阿燕子，即個係唔會欠人情嘅人嘛。其實就像我頭下講到嘅啦，哈，就是欠到極致，啊不欠就是兩個人就乾乾淨淨。冇喺欠人情嘅人，佢都係一種乜嘅身體，很黏條，下一步一步慢慢來。其實我知道講應該係嗰種較黏條，佢做事情較有計劃性嘅，啊有可能咩代表吼，佢較無情啦，吼，就是比較無情一點。不過叫種人啊，做咩唔係壞事情咯？係啦係咩某一天，唔過我知道講有可能係有一種。就係佢種情思看到動錯，假使見本人，吼唔請叫佢聽書，佢真見哦。變死佢就會同做到好勢，假使佢冇辦法做，佢就唔會歐白論答應人家吧。嗰個佢老自家嘅一種咩樣，自家嘅名聲。要求，所以做一種我愛當從事自家名聲，喺個愛你下答應人嘅，我係做唔到，跟住打翻愛自家名聲，喺個愛你下就凊彩去拜託人家，我看愛冇，我要按你感覺。當佢做唔到嘅，你就會很驚沒天數圖。顧家人嚇，廿三年後雖然講佢唔好欠人眼前債，唔過我看佢其實咩欠咪千多呢，你把債債太高築呢。我一下呢要學習到
要看我自己嘅時間還有能力，我一真見做得到，我將會答應騙人。韓國呢，我相信一世界係動美好嘅，大家互相天數其實係動好嘅事情。韓國一下我老騙人天數，我唔會想講唔聽錯愛玩嘅嘛嘅，我就動歡喜嘅心情天數，啊大家就會動歡喜。係啦，如果動歡喜唔講，我上節目講，真嘅成敗啦。我查一些老多叫佢講，佢變做法師一個上人，佢講。吃比受更有福。大家歡喜做感念書。即個愛做嘢，就係即個元素係嘛？係嘛？冇即個啲片，誒神書歌係，就係萬那些老人歌在講，哎呀，其實阿姊啊，從邊要求我嘅拜託佢嚟做乜嘅事情，竟然冇誒。哦，因為按你嘅經驗嚇，誒兩種書面人係嘛？真嘅阿姊啦，佢講下。係，我先來講一下，因為其實我喺知道啊，傾人情債一件事，大家就見講啊，呢種唔好嘅事情，其實冇聽錯係唔好。其實我知道一樣嘅傾人情債嘅問題，一個東西啊，就有啲種談戀愛，係欲擒故縱。像有啲時間你談戀愛，可能你一開始有啲曖昧嘅時間。係嘛，真認講下嘛，不過我哋二來捱黃嘛，嗰時候可能有啲時，你就會條條啊，可能傳乜嘅信息啊，比如講傳一隻連結，就講，你看一隻傳他，係咪可以嚟當好事？係迄到那片有東西有條標題冇帶到咯，我冇帶到。如果按你講法，我看後尾嘅鞋就來了。而家按到標從先掉胎魚。都係大部分捱冇，係冇。其實如果你也沒有一句話，人情留一線，日後好相見，就為到乜嘅留下一線，就會記愛打天花板，就係用，你就會繼續來聯絡，又幾飛來見面咯。天發現咗有聯繫。同隻輔導呢，跟西方人啊，東西要點啊查單好冇帶到，都表現啊，跟飲料打唔開啦。注意哦。佢要見面攞經驗啲後輩啦，真嘅。依家年前留一線好相見，誒看唔係呢，係要做得掉到太唔來相見呢。唔過真嘅頭扮人講年前搶百幾嘅，搶一幾幾嘅咁樣，嗌要去，佢咩要來嘛？嗌要來，佢爭開來去嘛？嗰種人就時間就係來來去去，來來去去嘛。佢阿幾嘅咩人同阿姊嚟講啊，人時間就係來來往往。咁啊，搶幾嘅咁樣嘛，搶幾錢嘅咁樣，幾錢咧？幾下來幾下去，唔係喎，幾來幾去時間嘛，越來越旺嘛，係。啱嚟知道我講就係誒。上時候，跟聽完咯，聽完答應捱天數，跟捱之後講啊，真係當排先啊，當神夢嘅時節啦。跟其實講啊，因為根本對捱嚟講冇乜嘅，嗰時候其實唔可以說講希望講唔可以買幾乜嘅東西啊。啊，其嘅邊度講，你要找個可能送幾乜東西嘅時候，其實說啊唔是按度啦，其實找個送到轉來，係嘛？來去，跟變到一個動山呢一個順番，你知我動飯其實捱頭擺咩要談過要仲唔係留要得去上將都講，譬如老人聽數家下，期末試橋嘅肥波家下，所以過去聽數天醫生嘅，都留咧嘅，留嘅愛傳下去嘅概念，咩係一種承先啟後吧。咩係一種借嘅方式，係講真件上唔到，用把錢攞去肥波家下，用把飯嘅家，跟住仲就了份愛傳播愛傳下去。就愛向下傳下去，呢種係全部傳播。好咧，唔是按我吧，阿小鳳啊，對面本人來講啊，傾人情債到底係好事情，也唔好嘅事情。大家有思想看下咯，其實唔做得去拜託人天數嗬，人家乜老人天數，安尼係咪唔就欠人家？係，安尼咩表示講係人緣好。有人好做得拜託。啲這狀況咩有可能講，人家乜老人天數係因為人能力好，佢想去搞人家隻朋友，你係有機會做得交流嘛，錯冇？從基本而言，喺亞中古叫乜嘅事情我捱天數，我絕對會答應佢。你欠錢，差唔多500萬。然後佢天數為到乜嘅點啊？揀能力好，揀人緣好。以後你接到乜嘅社好，到乜啲屏東啦、啲台東啦、嘅陳山北角啊，就帶翻本嘢。亞中古，你拜我唔拜託你哦。我書先唔好。
骗到改这像安尼能力好的有嘛？那该创就做在接，哎，一定前期推广。我讲，以后冇办法记切记咧，以前来看绝对冇问题，偏师很不错。马上人嘅发出做的先，阿峰哥嘅发绝对唔好。有其他耳朵嘛干的，10匹凤凰，假币凤凰是10匹凤凰，你10倍奉还，我可能要100倍才还得了哈。不过真嘅啊，頭班人講，年前太過在哈，嘅木頭拿來買，意思係嘛嘅，即講，欠人金錢嘅事情，當好結結。欠人人情家下，我多但用乜嘅來玩，唔過真嘅其實欠人人情唔單唱係嘅，欠人錢天天，韓國有時是唔係壞事情，就像剛阿峰哥講到，有時是代表人家信任你，長到對有來。遊戲韓國假使你真嘅需要人聽書家下，一定要好上好在，請人來拜託張做的本兩份感情繼續下去哦。我記得下拜繼續來主觀好上太上公，有法可以打工，等來聊聊，拜拜。講一講，年前留熱線，後來好見面，就那講對年前踢點戰。算到錢，同人來去解下，嘛會易艱苦。掌握好自家社交嘅腳步，安尼將使得同人之間係項有進一步改變。